真係可以落聲啊！俾粉絲吹咗好耐嘅太妃糖終於嚟啦！嗱，咁太妃糖呢，方法講起身好似好簡單，無非就係將啲材料擺埋一齊加熱，堅果一撈，跟住等佢攤凍就可以切開。但其實整太妃糖呢，真係都有少少細節嘅喎。今期依然係超詳細嘅保姆級教程，相信你睇完呢一期嘅視頻，你都可以做出嗰種樂趣同出面賣嘅一樣嘅太妃糖。整太妃糖呢，無非就係兩樣嘢，一個呢就係溫差，食材與食材之間嘅溫差；第二個呢就係你炒糖嗰陣嗰個溫度啦。咁而家咧就嚟做準備工作。啱啱有講嘛，材料與材料嘅溫差咧，佢係對嗰個太妃糖嘅出油係有影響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呢一啲巴旦木果仁咧，我哋要擺喺嗰個烤箱嗰度去保溫。另外咧，我哋要將陣間你準備煮好嘅糖啊，同埋呢一個壓板都要擺埋一齊去烤箱嗰度保溫。因為你嗰啲糖熱辣辣炒出嚟，跟住即刻擺入呢一啲咁凍嘅容器度咧，佢個面都會出油嘅喎。特別係呢啲咁凍嘅天氣啊，我係用烤箱嘅風爐模式，大概係開70到80度之間保溫咧就 OK 㗎啦。如果冇風爐咧，就用平爐模式都得嘅。如果你係想降低你翻車嘅機率咧，我覺得最好就買翻一個呢一種高溫嘅溫度計。如果你測住個溫度計咧，你就有參考數值可以去衡量，而唔使憑感覺。咁如果實在係冇溫度計嘅話咧，準備一碗凍水都得，陣間話俾你知點樣判斷。我今日做嘅呢個份量呢，係28乘28烤盤嘅一半。呢個糖量呢，大家唔好再減啦，因為已經係一個少糖嘅少奶油嘅版本嚟㗎啦。呢度嘅麥芽糖呢，可以用粟米糖漿去代替，但係就唔可以用蜂蜜，蜂蜜太稀啦。擺啲鹽去呢，可以提升呢個糖嗰個味道嘅層次。呢個配方真係好唔錯，大家可以試下。溫度計呢，我哋就卡喺呢一個鑊邊呢一度，將佢設至成155度。整個煮糖嘅過程呢，大概係30到35分鐘不等，咁樣呢，就同你個火候係有關係嘅。咁我用呢啲 gas 爐呢，啱開始我係用個中火去煮，咁煮到佢沸騰呢個過程呢，係比較快嘅。大家煮糖嗰陣呢，嗰個火候唔好突然高又突然低，咁樣啲太妃糖都好容易出油㗎。你校定一個火呢，就唔好喐佢啦。而家呢，大概係差唔多100度。咁佢咧就開始滾㗎啦。呢個過程我哋都係要不停咁樣去攪下，只有咁樣去翻拌呢，佢個受熱先至會比較均勻嘅。好多朋友咧就話：咁點解我全程一路攪啊，佢受熱都唔均勻，最後出油呢？咁好多朋友咧佢係咁樣攪嘅，淨係攪中間呢一個圈圈。咁其實係我哋邊邊呢啲咧都要照顧到，咁樣佢先至會成鑊糖受熱係均勻嘅。咁就建議大家買翻一種呢一啲耐高溫嘅硅膠鏟，佢會比鑊鏟好用啲。邊邊嗰啲啊都可以及時咁樣刮翻落嚟，佢煮下煮下呢，會變得越嚟越深色㗎，因為嗰啲水分呢已經慢慢煮走咗啦。佢過咗100度呢，佢個升溫速度佢會比較慢㗎。呢個時候大家唔好急去加大個火力嚇，要俾啲耐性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就會燶㗎啦。爭啲唔記得講，我哋炒糖嘅鑊呢，最好係用不黏鑊啊。不黏鑊先至會炒得順手。如果你係用鐵鑊嘅話呢，對後面真係可能黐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嘅。炒到115度呢個溫度呢，嗱你睇到佢啊，有啲似嗰啲蜂窩網狀咁樣，同埋佢個顏色呢係越嚟越深嘅。咁有啲教程呢係教你判斷佢嗰個顏色，因為唔同牌子嘅淡奶油同黃油炒出嚟呢，佢個顏色係有少少唔同㗎。好似你用安佳呢，佢個顏色會深啲；你用南風車呢，佢個顏色又會淡啲喎。而且每一個手機啊，佢個屏幕都會有色差，以顏色去判斷嘅話呢，我覺得係唔係咁好。而家呢已經係炒到135度啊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要轉翻細火啦。啱啱一直係用中火炒嘅，而家咧要降慢佢嘅速度。有一點唔變嘅咧，就係你一定要不停咁樣去翻炒佢，一直炒到目標溫度155度再停。睇唔睇到佢而家係越嚟越結㗎？要更加勤力去炒啊，咁樣佢先會受熱均勻嘅。而家到146度，佢個顏色咧已經有啲似嗰啲咖啡色㗎啦。如果冇溫度計咧，你就可以擺少少入凍水度，等佢10零20秒完全冷卻咧，嗰啲糖變脆，係嗰種唔黐手嘅呢個狀態咧，就可以熄火啦。而家已經係155度過咗㗎啦，呢個時候咧就可以熄火啦。一定要先熄火啊！跟住咧，再將啱啱保溫緊嘅巴旦木果倒落去，我哋再將啲果仁充分咁樣撈勻佢。而家天氣凍啊，嗰啲糖降溫比較快啊，呢一步咧你就要快手啲啦。如果唔係你搞唔喐㗎。
睇唔睇到啊？如果你控溫控得好呢，佢全程係唔會出油嘅。將啲堅果攪拌均勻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將啲糖擺入去保溫緊嘅烤盤嗰度，再借個軟刮刀稍微整一整形，之後呢就可以用壓板啦。冇壓板嘅朋友呢，其實可以用屋企嘅鐵鑊鏟嘅。定好型嘅太妃糖呢，我哋攤到佢40-50度呢，就可以開始切啦。如果你切糖手腳慢嘅話，你可以將啲糖切細塊，未切嗰啲呢，就擺喺烤箱嗰度，用風爐模式繼續去保溫。如果啲太妃糖太熱嘅話呢，你一切呢，佢個糖軟啊，嗰啲堅果就會爆晒出嚟噶啦。如果啲糖太凍去切呢，佢又會碎晒。所以糖喺40-50度嗰陣切呢係最好嘅，佢既唔黐刀又唔會切碎。如果你整出嚟嗰啲糖黐牙呢，咁就肯定係你個火候唔夠。你唔好睇佢好似好多糖啊，呢個配方做出嚟呢，係真係一啲都唔甜嘅。過年送禮呢，就唔使去買糖啦，自己整呢都真係好快嘅。評論區等大家交作業啦。